攞咗單花膠雞，個星月居喎，而家喺鴨寮街。本身諗住搭巴士嘅，諗下不如搭地鐵啦。星月居喺荔枝角樓上，一出站上就星月居啦。一落去搭地鐵，鴨寮街啊，永遠都係咁多人。呢個公廁啊，出名係多基佬啊！好，深水埗地鐵站，搭2個站去荔枝角樓。好，拍卡先。跟住 D 出口，去 D3出口啦，星月居。哦，星月居啊！到啦，10零分鐘過到嚟呢度。星月居就俾個牌你，搭 lift 上去平台，行翻出去。如果冇記錯，6座好近嘅應該，6座應該喺隔離嗰個位。睇下先，係咯，就係呢座。好，送埋呢個搞掂啦。人哋係跑落去攞單啦。就等單，好喺宇晴軒，啱啱接到單太興啊！翻前面學校，咁咪又翻去南昌可以，差唔多啦，做埋呢個夠鐘宇晴軒，等咗成8分鐘啦，先有得攞。行過又唔係好遠嘅啫，2條街。咁行完就差唔多1.3啦。呢度係通州街天橋樓下，呢度係電單車最多嘅，我發覺。冇100都有80架嘅，可能唔止添。前面呢棟係水務署啦，收咗啲單嘅，轉咗入去一間學校嘅，有多單嘅。咦？地下咁多白鴿嘅。我從嗰間學校再前個街口轉入去，英華街嗰度入，隔離就係法院啦，前面就係工業大樓。送呢間學校噶啦，都係送完去前面買啲嘢食下啦，夠鐘啦，今日拖下。好，拜拜。